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白布，歡迎到我嘅 channel。今年我要過一個不一樣嘅暑假，就係喺冬天入邊過暑假。點解呢？就因為今日我哋會去澳洲旅行，我哋會去墨爾本1個月。如果想睇我個澳洲旅程嘅話，就記得訂閱、點讚，然後繼續睇呢條片啦。朝早我哋開始出門口啦，然後上咗的士，跟住就到機場，然後喺度搬行李，登記完之後就食飯，然後咧就打發時間，然後喺呢度上滑梯，呢度啲繩比較硬，所以隻腳有啲痛。我哋終於走得啦，依家行啦。依家等緊機，然後我哋就喺23號登機口。然後呢個就係個登機口。終於上得飛機啦！然後我哋係坐最後一排咯。去飛機上面附送意見，睇咗白雪公主，食咗啲嘢，跟住就睇咗我談的那場戀愛，跟住再食咗啲嘢，然後就睇到飛機嘅日出真係好靚咯。然後咧就係再睇套戲，然後就食早餐，同埋有果盤，幾好食嘅。跟住咧就落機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去咗墨爾本啦。跟住咧嗰度嘅天氣勁好啦，上咗車之後咧見到有藍色嘅天空啦。然後咧呢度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。然後咧就有2隻狗啦，然後就煮咗啲午餐，然後玩球。然後呢度天氣真係勁好咯，佢哋除外啊。然後我哋就去咗行 Costco 超級市場，跟住食咗一頓豐盛嘅晚餐，然後睇咗陣電視同埋打咗陣機，真係充實嘅一天啊！我哋瞓覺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嚟墨爾本嘅 Day 2。首先咧就整咗啲早餐先啦，然後整咗啲娛樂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早餐啦。今日嘅 outfit 同埋化咗個妝，俾你哋睇下先。呢個係 Payden，呢個係 Prince，佢比較黐人啲，所以容易影啲。然後就睇咗陣電視。今日嘅天氣比琴日凍咗好多，同埋咧就冇琴日嘅天空啦，全部都係烏雲嚟㗎。跟住我哋就去咗玩呢啲機動遊戲嘅地方啦，仲有跳格仔。然後我就抽咗個公仔，呢個係我阿妹玩嘅公仔啦。然後有呢個同埋 VR 玩，跟住仲有得玩氣墊球同埋籃球啦。跟住就抽咗個盲盒，但係抽唔到我想要嘅。跟住就係有好多雀仔啊，然後我哋就去咗食 food court。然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餐啊。呢個嘢飲好難飲，然後最後尾換咗個椰青。跟住呢個我哋就喺嗰度行住一陣啦，然後見到一個 Melbourne 嘅字，然後仲有冬天嘅樹枝，同埋試食咗啲雪糕，然後食咗個開心果朱古力，好甜。跟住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相啦，有啲自戀，不過你可以選擇睇埋落去嘅。隻狗真係好可愛啊！今日呢嘅行程呢，就係大概係咁啦，咁期待下一日啦，拜拜。今日係 Day 3，食完個早餐之後就化咗個妝俾你哋睇下先，跟住就去咗公園行下，但係見到有好多樹啦，同埋好多綠色嘅植物，呢度仲有一個好粗壯嘅樹啊！喺澳洲呢段時間呢，成日都會去大自然嗰邊行下嘅，然後就見到好多唔同嘅植物，同埋聞到好新鮮嘅空氣啦。然後睇咗人哋喺度打波，然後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去海灘啦。呢個就係個海灘啦，你可以見到嗰啲沙嘅顏色咧係比較黃啲嘅，如果對比起香港嘅話。跟住可以見到呢啲水咧係好清好透嘅，然後可以見到佢底入邊有啲咩啦。
然後呢，我啲家人呢，全部都喺度影相。然後呢度呢，就可以企喺個中間嗰度，然後見到好多唔同嘅石灘啦。然後個太陽都好靚，但係影唔出嚟，因為有啲反光。跟住呢，就去咗行下公園，玩咗一陣之後呢，就去咗個碼頭。然後天氣開始好啦，準備到日落，個太陽呢就好靚。跟住一邊呢，就係藍色嘅天空，一邊呢，就係好光嘅太陽，好靚啊！可以睇下天空有幾藍啊！跟住呢度嘅太陽光線好靚。跟住我哋就去咗食晚餐啦，呢個係 chocolate milkshake，然後呢個就係食意大利嘅晚餐，跟住夜晚就打咗陣麻雀，然後呢個就呢個就係我同家人嘅相啦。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Day 4今日嘅早餐。然後呢，今日嘅天氣一開始幾好嘅，坐咗3個鐘嘅車程去行山。然後呢個就係我今日化嘅淡妝，然後去咗一間 cafe 度飲咗杯熱朱古力，跟住繼續個車程，然後喺度發跟住到咗啦，見到袋鼠，澳洲見到第一隻袋鼠。然後呢，行山嘅時候呢，就落雨啦，天氣呢就唔係咁好，不過呢個景都靚嘅，你可以見到啦。然後呢個就係瀑布嘅下面，行完個樓梯之後呢，就見到大啲嘅瀑布啦。然後呢，就喺度影咗幾幅相啦。見唔見到啲瀑布好靚啊？然後嗰啲水呢都勁靚，影咗幅全景圖。嗰時天空呢都幾靚嘅，跟住我哋就繼續行落去啦。沿途都比較跣嘅，然後一嚿石頭就好似拳頭咁樣。跟住坐返3個鐘車程返屋企，然後就瞓覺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 Day 5食完早餐之後，呢個就買咗個八達通，然後就去咗坐火車。然後呢，沿途就見到啲塗鴉，跟住呢，就見到開始去到城市啦。然後呢，就落咗車，又見到一個好靚嘅建築物。跟住我哋就去咗水族館，入邊呢，就睇咗唔同嘅魚啦。呢個係魔鬼魚，然後有海星，同埋呢個係鯊魚嘅蛋殼。然後就係小丑魚，然後就睇咗啲水母，各式各樣嘅水母。跟住呢，呢個就係不同類型嘅魚啦，有鯊魚。然後呢個就係小丑魚嘅朋友。呢個魚有啲獵奇啦，然後就見到啲鱷魚同鱷魚 BB 仲有企鵝。然後就睇咗個 3D 嘅企鵝卡通，唔係 4D 嘅企鵝卡通。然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呢個黃昏。好幸運地呢，就見到一隻黑色嘅鴨同埋彩虹。你可以睇到個彩虹係啱啱落完雨，所以有
跟住食完個晚餐之後就去咗扭蛋，然後去咗夾糖，然後抽到呢兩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Day 6。食完個早餐之後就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先俾你睇下個風景先。今日咧就化咗個好淡嘅妝啦，最主要都係畫咗個眼睛。然後今日都冇戴 con， 跟住今日嘅天氣一開始幾好，然後嘅精神狀態比例阿馬特拉斯。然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午餐，買咗個太陽眼鏡。我哋咧就去咗沙灘嗰度睇風景。本來我哋出到嚟咧就係啱啱落完雨，然後依家呢個天氣咧就變翻好啦。你睇到呢個天氣就知我個太陽眼鏡冇買錯。跟住沿途見到好多藝術品啦，我只能講係尊重啦。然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Thomas 啦？我好細個睇過，跟住今次可以坐一架真嘅 Thomas 火車。然後沿途都見到好多嘅藝術品啦，跟住咧，佢呢個綠色嘅草地配上藍色嘅天空咧，都十分之靚。然後呢度就係游泳池啦，因為冬天所以就閂咗唔俾人游。然後咧就見到好多雀仔啦，個司機喺度餵啲雀仔，所以跟埋嚟。跟住咧，你可以見到沿途嘅風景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公園玩咗一陣，邊打千秋邊望海景，真係十分之寫意。然後我哋就見到耶穌光啦，就好似天空開咗個窿咁樣射啲光入嚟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喺度影咗幅相啦，又去咗第二個公園度盪千秋。回程嘅時候咧，就見到鹹蛋黃，跟住就去咗呢間食西班牙嘅雞。然後今日喺網上學咗啲擋面拍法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Day 7，呢個今日嘅早餐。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出門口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彩虹啦。跟住呢，呢個係我今日嘅樣啦。呢個係彩虹嗰幅相。然後我哋今日呢就去咗 City。我哋今日呢就係要去跟旅行團啦，然後就去咗搭蒸汽小火車，一個好出名嘅火車，喺澳洲一定要去一次嘅。然後你睇下今日嘅陽光呢都係勁好，呢個就係個火車票啦。跟住呢，就係呢個火車就可以坐喺出邊欄杆嘅出邊。呢個呢，就係火車嘅特色啦。跟住呢個係我今日嘅眼妝，然後準備嚟揸啦。大家見到呢個站長喺度攞個鈴鈴鈴，攞個鐘喺度鈴鈴鈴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見到拍到火車嘅彎位啦。一開始好多人拍嘅，到後期呢就剩翻一兩個啦。跟住呢係勁大風嘅，坐喺出邊係勁凍。呢個火車沿途嘅風景大部分都係樹嚟嘅。然後我就食咗個午餐，跟住呢個終於一個唔係樹嘅風景。佢嗰度就比較見到一片無際少少嘅天空啦。跟住呢，就繼續見到個轉彎嘅火車，然後就到站啦。跟住就可以影到個火車頭，然後同火車頭影咗陣相，然後就飲咗杯熱朱古力。跟住見到唔同嘅雀仔，一個鸚鵡嚟嘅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個湖嗰度影相，然後就去咗準備去一個酒莊嗰度。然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呢個酒莊啦，有好多木呢一棟棟擺喺度嘅。聽講呢，就係整葡萄酒，然後個天氣呢都勁好啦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呢間餐廳嗰度食嘢啦。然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食嘅嘢。呢個沙律勁好食，然後呢杯嘢有少少中伏。
然後呢個係我喺廁所影嘅，有啲自戀，哈哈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個風景，然後見到一棵好靚嘅樹啊，嗰啲樹葉已經跌晒落嚟啊，差唔多剩翻啲樹枝，仲見到啲雀仔喺度飛。跟住就去咗朱古力工廠，見到唔同嘅朱古力，見到人哋整朱古力，仲有朱古力嘅唇膏啦、hand cream 啦，跟住買咗杯雪糕，嗰個士多啤梨係我爭取翻嚟㗎，好好食啊！跟住呢個係朱古力工廠嘅外形，然後就開始搭車返去啦。跟住見到個鹹蛋黃，但係影唔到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呢間越南餐廳度食嘢。呢度啲嘢食還好，但杯嘢飲有啲中伏啦。咁今日就係呢個旅程啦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8日。食完個早餐之後，我哋今日就準備去 City 嗰邊行下。我哋第一站呢，就去咗 Flinders Street Station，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火車站，因為佢嘅建築風格係有啲唔同。跟住呢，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天空啦，然後就去咗一個聖保羅教堂睇一睇個外形。然後呢，呢個就係嗰個火車站嘅正面啊，跟住仲見到一座白色嘅塔。跟住呢個火車站呢嘅隔離呢，就係嗰個教堂嚟㗎啦。俾你哋睇下嗰個教堂門口係咁樣嘅，然後天空嗰啲雲好似一對天使翼咁樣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塗鴉街，一去到就見到2條被綁架嘅香蕉。然後見到一個流鼻血嘅男人，然後呢，我哋影多陣相之後就入咗一間鋪頭嗰度睇衫同埋睇帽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二手店嗰度睇下有啲咩啱，結果係零收穫。跟住我哋就去咗食呢間冬甩同埋飲佢嗰杯嘢，飲咗個撻，勁好食。然後呢，我哋就見到一個好古怪建築物啦，喺個維多利亞納圖書館嘅隔離。咁我哋梗係去圖書館嗰度參觀啦。見到呢有巨型嘅國際象棋。由於呢我係唔識玩國際象棋嘅，所以我就去咗觀戰。觀戰咗一陣之後，就入去睇參觀下，見到唔同嘅畫啦。然後呢個呢就係最出名嘅地方啦。我哋就去咗影相，跟住見到好靚嘅太陽。然後去咗扭蛋，跟住返屋企嘅晚霞呢都十分之靚嘅。然後呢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餐啦。飯後呢，仲食咗少少生果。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 Day 9。食完個早餐之後，今日我哋悠閒啲，就去咗打籃球啦。俾我妹搶咗個波，跟住呢，呢個其實我唔係好識打籃球，即係純粹玩下嘅啫。然後就去咗隔離嘅公園玩啦。跟住呢個籃球架呢，什麼設計來的？就咁樣掉，同埋同香港嗰個籃球架係有啲唔同。跟住就玩咗陣千秋，然後呢，就返咗屋企食咗個炒飯，然後喺屋企 hea 咗一陣呢，就食晚餐啦。今日就係咁短，拜拜。Hello，歡迎嚟到 Day 10。今日呢，我哋就係去淘金鎮，我哋呢就買咗 VIP 啦。然後呢個就係淘金鎮嘅地圖。然後入到去呢，就係呢個小鎮嘅裝修啦。跟住呢條河呢，係可以撈自己鍾意嘅石頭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繼續行啦。然後見到有馬車，然後食咗個牛肉盔，跟住就見到啲鴨仔喺度行。然後呢，就喺度影咗幅相，之後食咗個雪糕。然後呢，你可以見到佢呢個裝飾呢，都係比較古老少少嘅。跟住就睇咗個 magic show，然後呢，呢個係嗰啲黃金嘅價錢，然後就係個黃金工作坊介紹呢點樣製作黃金啦。
首先就要燒溶嗰啲黃金，然後將嗰啲黃金倒入個模嗰度，跟住咧再將個黃金咧打出嚟，然後嗰時候咧仲好熱，仲發緊光，你可以見到佢磨都可以磨啲火花出嚟。然後咧就要將佢擺落啲水度，讓佢冷卻。過咗一陣之後，你已經可以攞出嚟啦。你見到嗰個人嘅手上面就係嗰嚿金，然後買咗個錢罌，跟住咧就有一個我哋呢個 VIP 咧就係可以去撈金，佢就係咁樣撈啦，然後撈呢啲咁細粒嘅金粉，係撈咁細粒嘅金粉出嚟。然後咧我哋就去咗附近食飯啦。呢間意大利嘅餐廳咧都幾好食嘅。然後返屋企就陪狗玩，拜拜。